哦，拍下個生活日常生活日誌啦，我都係咁講。呢排簡簡單單，真係簡單。煎個午餐肉200g啊，喺惠康買特價一 pack 我就佢做特價就20蚊，但唔做特價26蚊啊。喺深水埗區啲藥房度都有呢隻牌子賣嘅，都係好似唔知21、22蚊到嘅啫。罐頭餐啊，牛尾湯，牛尾湯呢就屋企剩嗰啲2個番茄，仲有啲瘦肉，等下滾一滾去煲煲啊，加個牛尾湯落去。蒸鹹魚，呢個鹹魚我唔記得叫咩名啊，忘記咗。咁啊，撈埋個浸軟身嘅好靚嘅白白魚啦，同埋流流蝦乾浸軟咗嘅，撈埋一齊蒸，一揸水咁樣落啲油，落少少鹽。你唔好以為鹹魚唔落鹽啊，落啲咁都有鹽，同埋落少少糖，最緊要啲薑絲同埋啲油咧，啲油真係靚。我喺內地買，呢啲都喺內地買，喺香港都有，但係又當然性價比冇咁嘅嘢啦。但係而家內地尤其喺台山我買開嗰檔，啲級數同埋啲品質係幾好。跟住再煎多幾隻荷包蛋，煎金邊荷包蛋。咁起鑊啦，冇出街，冇買菜，有番茄就得啦。同埋趁呢個機會講下有陣時啲我又唔係拍視頻我記錄生活嗰啲，我都有幾日冇記錄過生活。有啲真係有啲 YouTuber 叫做賺威數嘅，成日喊慘，其實好多嘢喺吉鋪之後佢會重新演繹㗎嘛。有好多地方，我最近睇嗰個頻道，佢講話我區域，我唔係講邊個啊，又唔講嗰個區域啊，唔好日日喊慘啊，係啊喊個負能啊。雖然而家疫情之後個經濟蕭條係有，但係不至於慘到咁緊要。你日日喊慘咪攞標數，你真係你攞嚟標數，咁咪梗係慘啦！你日日都喺街拍都唔使錢嘅，2蚊雞就搞掂噶啦。咁你攞個標數，一日出3條片攞成有陣時唔爆啊，都7千8千加埋個標數，魚蛋都唔食一串啦。唔係你唔食唔緊要，你唔好日日都喊慘，日日喊慘咪攞標數，真係呢啲人真係唔知點講，係有問題，係呢個大氣候，全球個經濟係衰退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你唔好日日都即係講粗口，日都話再講粗口，閪執笠咪呢度係吉鋪，嗰度係吉鋪，做到吉鋪。你去到我啲死街嘅，梗係吉鋪啦，我死街，你個大角咀尾嗰度啊，近嘉頓嗰度啊，大角咀尾嗰度啊，最旺嘅時間都係吉鋪嚟㗎，我攞嚟做倉啊嘛。呢啲咁嘅人真係好心，我提議呢啲 YouTuber 有良知，唔好成日都罵慘，或者到時候你真係好撚慘啊！唔好講佢啦，我又唔係好鍾意鬼佬節日嘅，但係
放假之中，大家放假啦，大家開開心心享受呢個假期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